Hello， 大家好，今集係我好鍾意去行嘅759開箱。除咗有開箱試新嘢之外，亦都會分享佢哋經常冇貨，一返貨我就會入貨必買嘅嘢。仲有就係去得759買嘢，我估80%都係去買零食同埋啲急凍嘅方便食品。原來搵下入邊都有好多零卡路里高蛋白嘅嘢食，所以唔講咁多啦，而家即刻去片睇下我今集有乜嘢好嘢分享啦。未睇影片之前，記住訂閱我個頻道，就會收到我最新嘅影片啦。影片嘅流程就係先開箱食品同埋清潔用品，之後就係低卡路里嘅食品，最後就係人氣斷貨王。鍾意嘅記住睇到最尾啊！見到都返好多韓國嘅急凍食品，品種仲越嚟越多，尤其是見到呢個 CJ 牌子嘅啲嘢食都唔會差。佢仲有出好多醬油同埋麵粉，佢出嘅泡菜餃子我就最鍾意食啦。如果佢哋再返多啲 CJ 嘅嘢食就好啦，尤其是呢隻紫蘇油我都想買咗好耐㗎啦。我就買咗呢個牌子嘅急凍漢堡扒，佢有兩個味，黃色嗰包係夾咗芝士嘅。我買嘅時候就做緊特價55蚊一包，佢係熟咗㗎啦，可以用微波爐氣炸鍋或者煎返熱就食得。1070卡路里係一塊漢堡扒，再加埋啲醬汁計埋一齊嘅。拆開入邊漢堡扒同埋啲醬汁佢係分開擺嘅。綠色呢包入邊就有4個漢堡扒，另外4包醬汁係分開獨立包裝嘅。同埋我發覺原來佢個包裝都幾壓榨，如果個冰箱冇位可以拆出嚟就咁放，就慳位好多啦。佢呢個漢堡扒比我想象中細塊，不過佢就夠厚身。我就用氣炸鍋翻熱嘅，跟翻佢嘅指示120度預熱3分鐘，然後再焗佢20分鐘。醬汁因為我冇微波爐，我就用熱水浸翻熱佢啦。一包醬個份量都夠撈一碗飯嘅。佢個醬汁係甜嘅，粉絲仔就鍾意食辣。漢堡扒焗完之後都 OK 嘅，唔會話好實乾真真，有少少肉汁。做特價14蚊，連埋個汁都算 OK。如果原價性價比就唔算太高啦。仲有呢隻都係韓國嘅急凍加熱食品，之前無意中就試咗個泡菜炒飯，又幾好食嘅，諗住再買返嚟拍條片睇下佢個樣係點，但係行咗好多轉都唔見佢返貨，就係張相右下角呢一款啦。其實佢有2個牌子，6個味道，呢啲就啱晒宵夜或者一個人唔知食乜，叮返熱去就食得啦。最早期嘅759影片都有分享過呢個泰國嘅串燒，都隔咗一排冇買過啦。最近就見到佢返咗啲新嘅口味，泰式檸檬蒜香味做緊買1送1，38蚊有2包，係泰國製造嘅，氣炸鍋焗爐微波爐都可以整返熱。一包就有5寸，同埋都見到佢啲雞肉係好大寸，好多肉，唔係細細嚿嗰啲嚟嘅。佢個雞肉串唔算話好多肥肉，都算淡淡肉，少少嘅檸檬味，我自己就覺得夠晒味㗎啦。鍾意濃味嘅當然可以點醬食。原來佢係有6個味道，但係我就成日都遇唔到我最想試嘅麻辣味同埋椰汁南薑味。呢個日清嘅越南河粉又係趁特價我先會買嘅，因為一包得4個。差唔多5蚊一個，河粉嚟講佢都算少貴嘅。佢用返越南嘅河粉，夠滑唔易斷，係好食啲嘅。同埋煮呢啲河粉最方便就係唔開火，用啲熱水浸佢3分鐘都食得。入邊嘅河粉望落去都算大個，同埋有3包唔同嘅調味，有1包辣椒醬，黃色呢包係配菜，大包呢包係調味醬。因為我要煮埋菜，我就會放入去煮腍咗之後熄火，再浸佢2分鐘就食得啦。仲有呢包係辣椒醬，我呢個 BB 辣完全覺得佢唔辣，加晒成包落去都得啊！呢個河粉食到尾都唔會話爛晒同埋斷晒，淨重就66克，就比我喺其他地方買另一個越南牌子嘅河粉就多6 gram。呢個牌子就平少少，平均唔使4蚊就有一包啦。如果鍾意飲埋個湯，日清嗰包就足料啲嘅。跟住就到零食，今次就講下我比較少買啲嘅韓國零食。低卡零食我就揀咗呢隻低卡嘅貝果脆片，佢有2個口味，當然仲有其他低卡嘅零食，繼續睇落去就見到㗎啦。同埋好多韓國嘅包裝佢都會寫明卡路里，要控制體重嘅就可以留意下佢哋嘅包裝。喺呢個包裝又見到一個好少見到嘅食物標籤 HACCP， 即係話呢包嘢食由製造至到包裝都符合食物安全標準，佢先至可以擺呢一個標籤喺度。佢嘅份量差唔多包裝袋嘅1半，
不過入邊就好多都已經碎晒，好少揾到完整一塊，好似啲雪蓉多士咁樣嗰啲薄脆餅乾，不過都係俾我估中咗，都係帶啲甜嘅。佢係有蒜香味，如果佢係鹹翻多啲，唔係甜嘅，我就會更加中意食啦。呢個牛角包造型嘅脆卜卜小食，我見佢都有好多味，有朱古力味、紅桑子味，仲有我今次買返嚟食嘅呢個鹽味。包裝都有注明，呢包有285個卡路里。倒出嚟見到一個個迷你嘅牛角包，個造型係好得意嘅。大部分韓國嘅零食佢哋都幾足㗎，呢包有成半包嘅份量。個樣就做得幾 Q 幾得意啦，睇下係咩味道先。好脆，又係食唔停口嗰啲，同埋都係甜嘅，就食唔到鹽味、牛油味都有，基本上就係食緊桃蝦多咁樣。我就麻麻地啦，如果中意食桃蝦多嘅呢個都可以試下。都係穩陣啲，買啲日本薯片食。啱啱呢兩隻就做緊特價，18蚊有2包。黃色紫菜味我就食過啦，都好食嘅。今次就試下呢一包白色嘅。呢個寫明嗰個波浪係4倍深，係胡椒同鹽味。好長嘅一塊波浪薯片，同埋睇到佢嗰個波浪係特別彎嘅。好食，個胡椒一啲都唔辣。同埋食波浪薯片咬落去嗰下真係鬆脆好多。呢個係攞咗食完會再去買投票出嚟嘅第1位。呢個係帆立貝味，即係我哋嘅乾瑤柱，咁矜貴，梗係買嚟試下啦。佢仲要係期間限定，我一見到呢啲自己又中意嘅味道，要快啲買嚟試。好食嘅入多幾包，如果唔係就會冇㗎啦。一包就60 gram， 會員價折咗就10個04一包。肥嘟嘟嘅蝦條同個包裝一模一樣，聽到勁脆嘅嗦嗦聲，卡樂 B 嘅蝦條都係正常咁脆㗎啦。佢哋出嘅蝦條都唔會差得去邊㗎啦。同埋呢一個乾瑤柱嘅味道都係特別嘅，蝦味再加乾瑤柱，唔使食都知道鮮味 level up。食唔停口嘅嘢倒少少出嚟，食完就算啦。同埋食完都好口渴嘅。蝦味嘅米餅又係間中會買嚟食嘅，右手邊金色呢包紫菜味都好食嘅。今次我就買咗呢包明太子，佢係有少少辣嘅。13個8一包，入邊有12塊。日本寫住嘅辣真係一啲都唔辣，除非佢寫住激辣。呢個唔係咁覺有明太子味，同埋個辣味又唔出，就好似食緊普通米餅咁。相比之下，都係頭先我講之前買金色嗰隻紫菜味好食啲啦。零食入邊今次都試咗個超伏嘅嘢食，就係呢一包，佢個名叫辣味鹹蛋黃威化酥，係馬來西亞嘅。倒出嚟見到同個包裝完全兩樣嘢，都知道服服地㗎啦。就係一個超薄嘅威化餅，上邊就冇好似張相咁鋪滿晒啲鹹蛋黃碎，因為個餅太薄啦，佢又做唔到威化餅咁厚，咬落去嗰種鬆脆，少少甜，鹹蛋黃味又食唔到。總之就一個字，怪啦。清潔用品類我就最中意喺度買洗衣液同埋洗碗碟機粉。有時行過趁佢特價，我就會買定擺喺屋企。呢3款都係喺759買嘅。我又想講下呢個環保嘅洗衣液，佢嘅包裝全部都係日文，但係其實佢係韓國製造。除咗環保，佢仲冇呢3種成分，咁就唔怕皮膚容易敏感。包裝後面我就翻譯咗，佢有呢啲成分就可以去除污漬，同埋最好就係機洗手洗都用得，因為有時我都會手洗啲衫嘅。我就見唔到佢原裝嗰個膠樽，就係得呢款補充裝，要等我用完其他牌子嘅樽先至可以倒呢個補充裝出嚟用啦。見到做買1送1，呢個冰涼嘅濕紙巾5蚊一包有幾抵？如果日本嗰啲冰涼降溫紙巾都要幾十蚊一包，韓國呢包佢就一包有10張，同埋佢寫明係可以降溫9度。
成日要喺條街或者要出去玩，呢啲紙巾而家都仲用到。尤其是我出去買餸，行到熱晒，跟住喺度等小巴嘅時候，我就會不停咁樣出汗。我都中意用呢張紙巾嚟降下溫，又或者返到屋企拎埋架買餸車搬上樓，再擺埋啲餸嘅時候，我已經爆晒汗啦。我唔會抹面，通常會抹下啲頸啊、手啊同埋背脊。抹完之後，我啲皮膚係即刻覺得係涼浸浸嘅。同埋將佢搭喺個頸後面一陣，嗰陣熱氣即刻散晒。跟住再睇下759入邊有乜嘢低卡嘅嘢食。呢包係蛋白穀物代餐奶昔，係韓國出嘅，一包有86卡路里。黑色呢包就黑豆味，啡色係14種嘅穀物味，下邊紅色係紅豆味。仲有呢啲日本嘅蒟蒻麵。紅色呢一包係擔擔麵，一包有99卡。酸辣湯麵呢包就48卡路里。呢兩包係豬骨湯味嘅蒟蒻麵，都係75卡路里。仲有呢個無糖嘅朱古力碎餅乾，係西班牙嘅。擠擠袋裝嘅啫喱飲品，銀色呢啲普遍就係補充維他命、補充鹽分同埋鐵質，呢啲就唔係低卡嘅，180同埋160卡路里一包。呢邊呢隻就低卡啦，87卡路里，同埋佢有飽肚感，有土味。仲有個颶風提子味。Zero 嘅無糖零食有朱古力同埋呢一個軟糖，下邊仲有餅乾。人氣斷貨王點可以唔講下759呢隻韓國嘅二傑喎？佢又係被譽為係姐姐喎。首先就唔怕工人姐姐唔識點用，煮完就即刻拎去洗，又或者煮燶咗就猛咁大力散。之前我用明火嘅時候都 keep 住有買佢，仲要買定一隻做後備，因為一黐底嘅時候佢未必有貨。不過而家轉咗電磁爐，我就冇再買佢啦。洗碗碟機粉又係突然之間就會冇貨一排，又要等佢返貨嘅，所以屋企一定有存貨。如果唔係等佢返貨，都唔知等幾時。同埋如果有特價嘅，就一定會入多少少貨擺喺屋企啦。好啦，下一集唔知等到幾時啦，因為要等佢翻多啲新貨，又或者我發掘到啲好嘢，先至可以做一條影片分享俾大家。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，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、訂閱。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